你係咪嗰種永遠將人哋感受放喺第一位嘅好人？朋友約食飯，明明好攰噶啦，但係唔想掃興就話好啦。同事射個波過嚟，明明唔係你跟開嘅，但係你又怕尷尬喎，咁你又話 OK 啦。屋企人對你情緒勒索，明明好委屈，但係又驚佢哋傷心，你選擇咗忍氣吞聲，結果呢，你嘅時間俾人哋隨意佔用，精力俾人哋無限消耗，底線俾人哋反覆踐踏，付出咗100%嘅體諒，換嚟嘅可能只係一句哦，唔該晒，甚至連唔該都冇。你以為你嘅善良係一種美德，但係慢慢發現冇底線嘅善良只會變成一種慢性自殘。今日想同你分享一本改變咗好多老好人嘅書，佢要話俾我哋聽，你嘅善良唔應該變咗為咗討好全世界而專登委屈自己嘅通行證。呢本書就係慕顏歌嘅《你的善良必須有點鋒芒》。點解我哋嘅好會變成傷害自己嘅武器？作者慕顏歌嘅書入面一針見血咁指出一個好殘酷嘅事實：你之所以會活得咁攰，係因為你太識得體諒人，但係冇人體諒過你嘅體諒。我哋由細到大都被教育話要與人為善，以和為貴，呢啲都係啱嘅。但係問題係冇人教過我哋，當善良同我哋自身嘅利益、情緒甚至尊嚴有衝突嘅時候，應該點樣劃出一條界線？於是我哋嘅善良就變質啦，變成職場上嘅 post-it， 邊個有嘢搞唔掂就黐上去你嗰度，做完就撕走，冇人記得。OT 到半夜嗰個又係你，但係功勞可能係人哋嘅。關係中嘅情緒垃圾桶，你永遠係聽嗰個，安慰嗰個，但係當你自己有情緒嗰陣，你望下身邊根本就冇人可以傾訴。家庭入面嘅妥協專家，為咗所謂嘅和諧，你放棄自己嘅諗法，犧牲自己嘅時間，但係慢慢你連自己想要啲乜嘢都唔記得。書入面話呢種唔識拒絕、冇界線嘅善良，其實係一種善良嘅病。病因就係我哋內心深處嗰種被討厭嘅恐懼。但係呢本書話俾你聽，醫好呢個病嘅第一步就係要承認善良唔係錯，但係冇鋒芒嘅善良係對自己嘅殘忍。解藥就係建立你嘅心理邊界。點樣先可以令到善良有鋒芒？書入面嘅核心解藥就係建立你嘅心理邊界。乜嘢嚟嘅？簡單嚟講就係你要清楚知道邊啲係你嘅責任，邊啲唔係。你唔需要為全世界嘅人嘅情緒負責，你可以同理，但係唔可以被綁架。我哋直接用呢個場景嚟剖析一下。例如，同事想將佢嘅工作卸俾你，可能以前嘅你會啊，好啦，我試下啦。內心又話唉，又要 OT 啦。但係而家有邊界嘅你會講，我理解到你可能好忙，但係其實我手上都有啲嘢要處理。今次真係幫唔到你啦，唔好意思。又或者係第二個場景，朋友用我都咁慘啦，你都唔幫我嚟情緒勒索你。以前嘅你可能會話咁我幫你諗下啦，結果就將人哋嘅煩惱攬晒上身。但係而家有邊界嘅你就會話，我聽到你咁講，我都覺得好難過，我會陪住你，但係關於呢個決定，最終都係要你自己負責返噶。睇到個分別未呢？有邊界嘅善良唔係冷血，而係一種成熟嘅自我保護。佢令你嘅善良變得更加珍貴，唔會再俾人隨便消耗。你依然係一個善良嘅人，但係你首先係一個獨立、有原則嘅人。書中3大當頭棒喝嘅提醒，書入面有好多金句，我揀3句我覺得最能夠打醒我哋嘅句子嚟同大家分享下。第一句，你唔係用嚟討好呢個世界嘅。好多人窮盡一生去扮演一個完美嘅好人角色，活得好壓抑。但係你要記住，你嘅價值唔係由人哋嘅認同嚟定義噶，你只需要被你自己理解同埋接納。第二句，你越係冇底線，人哋越睇唔起你嘅付出。呢句好殘忍，但係又好真實。當你習慣咗忍讓，人哋就會習慣咗忽視你。久而久之，你嘅好就會變得好廉價，甚至係理所當然。適當時展現你嘅底線，
反而會為你贏得尊重。第三句，真正嘅溫柔係先溫柔咁對待自己。諗下你對朋友、對伴侶、對屋企人幾有耐性、幾體貼啊！但係你有冇試過將呢份溫柔分翻少少俾自己？喺你好攰嘅時候，俾自己休息；喺你好委屈嘅時候，俾自己一個擁抱。總括嚟講，呢本《你的善良》必須有點鋒芒，佢唔係教你變得自私同埋冷漠，或者充滿攻擊性，完全唔係啊！佢係一面鏡，溫柔而誠實咁樣照出你過去為咗善良而受過嘅委屈、忍過嘅眼淚同埋壓抑咗嘅一啲真實諗法。佢係一份說明書，教你點樣為自己嘅善良裝上一個恰到好處嘅保護殼。你可以繼續善良，但係唔可以冇底線；你可以繼續體諒，但係唔可以冇原則；你可以繼續溫柔，但係你嘅溫柔要有力量。所以如果你成日都覺得 say no 好難，講完會內疚好耐，喺職場、家庭或者感情關係入面覺得自己被掏空，好想揾翻自己嘅價值感，唔想再為咗人哋而活，或者你根本就係一個太識得為人着想，但係永遠忽略咗自己嘅人，我真心推薦你去睇下呢本書。記住，你嘅善良係非常珍貴㗎，唔好再隨便俾人浪費啦。係時候為你嘅善良裝上鋒芒。